企白先，我而家咪俾翻條牌咯。你俾翻啊！哇！你偷完走咗落去，你叫俾翻喎！我嚟呢度捉住咗你，你叫俾翻喎！我喺你屋企攞完嘢出嚟，我俾翻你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先？得唔得先？你俾我得唔得先？我係金鋪攞完個金走出去，你話我偷佢翻去俾翻佢，得唔得先？得唔得先？得唔得先？有咩誤會嘅？我講聲唔好意思，交大地我送啦。你唔好同我講唔好意思啊！我而家追咗落嚟，推捉住呢條裙先認偷嘅。有咩誤會就同你講聲對唔住，唔好意思，令到你有誤會。你同我講唔好意思，冇用，你同留翻同警察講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你留翻同警察講。令到你有誤會，對唔住。係啦，留翻你同警察講啦。你企喺度等陣。你唔得㗎！喂，你想點啊？你出咗去邊？你出咗去邊？你出咗去邊度？你自己講。你隻眼啲嘢你又會轉。喂，使唔使報警啊？報警啊！叫細 Q 過嚟啊！哇！呢講乜都得嘅。哇！你搞我啊！你搞我啦！我有人好傷添啊！你唔好開住個門啦！你唔好開住個門啦！叫實 Q 啊！叫實 Q 啊！屌你睇下搞到咁樣喎！哇！咬人！仆街啦你！你有毒添啊！你咬人你唔出啫？大鑊啊！唔得，冇所謂，大鑊你俾出嚟咯！我仲好㗎。屌你睇下咬到咁樣，你仆街啦你！喂，放手，放手，放手！放咩手啊！係啊，你放手，你冇理由你幾個玩弄私刑㗎嘛？是啊，你有嘅人哋捉住佢啊！佢諗住走啊！你捉佢嗰人哋捉緊嗰時，你又唔出嚟，而家人哋捉到你，叫人哋放手，人哋等啲警察嚟，佢走啊諗住。哇！你真係好笑喎！你行都未問清楚，叫人放手。放手俾佢走啊！幾多人喺度擒住佢一個啊？偷嘢啊！你冇人嗰時，你唔行出嚟你哋。我而家啱先知咁你仲使講第一句唔係咁講嘛？你問都未問。人哋打開三門俾人喺度偷嘢，你唔出聲問，老尾啊！唔使咁話。我哋咁多人見到你，你第一句咁樣講，你就唔應該係咁。而家話你唔啱咩？而家你咁樣做嘢有問題啦！我點樣唔啱啊？叫人哋放手，你問咗人咩事啊？咁多人擒佢，咁多人企喺度唔出聲問嘢，我梗係跟有發生問題先係咁做啦，戇鳩啊你都！你又戇鳩。屌你老味！你人哋咁撚多人去擒嗰時，你唔撚出嘢你哋？你乜撚嘢啊？而家戇鳩，屌得你少而家！你 call 你個阿 Q 過嚟啦，叫人過嚟啦！叫人嚟啦，啲人抵揸㗎啦。call 嚟一要需要支援。哇！佢幾個啊？佢話佢偷我嘢，佢話我邊有偷你嘢啊？我明明企喺度見到佢拆咗落去。得啦，得。G25開對出。唔會遮住我肚。今日要報警啊？你問佢哋啊，唔係問我啊！冇出聲啊，大佬！人哋行埋嚟問我，唔出聲同你講嘢㗎。唔好出聲。係啊，係我樓上偷嘅，我捉住佢落嚟，佢係喺度咬，你咬住佢丟，佢仲喺度咬我。哎呀，租戶報咗警㗎啦！哎呦！係咪報警啊？係啊，警啊，租戶報咗警㗎啦！離開鋪頭咧就屬於係偷，離開咗鋪頭就係偷。我有聽㗎，我咩聽？你搞咩搞咩啊？哦，收到。偷完人嘢啊，咬鳩人。哇！你仆街啦，你真係。開個鋪位啦，唔好阻住我做生意啦！屌要交租啊！話你攞佢
佢個撚樣上次我及佢食煙啊嘛，借頭借路喺度。得啦，唔好講啦，我錄緊啊，你拉都見到人哋咁樣，你又問人哋咩事？你就唔好話叫我放手，我放手就放手。我嚟啊，啱㗎啦，得，我而拉家嚟仲啱㗎啦。如果我放佢走，就放咗一個賊走啦。我唔知，唔好意思啊。離開咗鋪頭就係偷㗎啦，唔好理佢啦。擺撚晒上網啱㗎啦，捉嗰啲臭閪啊！報咗警㗎啦，報咗警㗎啦，唔好影啦，報咗警啦，唔好。電話搞到，一嚟都叫我哋放手喎，你真係。你一喊你叫我放手，哇！你個賊嚟㗎嘛，偷我條裙搞住我咁樣。笨都唔笨，你就叫我哋放手。嘢啊嘛，依家係打咗都入過嚟咁樣咯。誒唔好影啦，走啦，報咗警啦，有咩好睇啊？走啦，報咗警啊嘛，走啦，要唔要影啦？走啦，又唔係個態度，你攞到嘢離開鋪頭就係偷㗎啦。路都冇得耐咯。呢邊行嗰邊先生，佢咯，邊行呢邊行。你影啦，影咩啊？有咩影啊？嗰邊行，冇影啊，冇啦。你問到好冇嚟啊！3個人都捉唔住啊！你真係，仲話叫我哋放手，少啲力啊！小聲啊，玻璃啊！